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珍姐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珍姐嘅仔阿 Ken。今日我哋煮香煎黃薑雞翼。如果你中意我哋嘅分享，請快啲訂閱我哋，同時撳埋隔離嘅鐘仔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啦。我哋有醃好嘅雞翼，醃料有黃薑粉、胡椒粉、麻油、糖、鹽咯。燒熱嘅鑊，落少少油。其實我哋需唔需要多啲油呢？唔使嘅，雞翼煎開好出油噶嘛。咁煎咁多雞翼，需要開大啲火冇啊？用細火就得噶啦。而家我哋倒晒啲雞翼落去，而家跟住點啊？可以細火慢慢煎咯，一邊煎一邊反咯，慢慢煎到兩邊黃色咯。咁咪我哋逐塊咁樣慢慢反嚟反去煎咯。係啊，我要慢慢火煎㗎，唔好煎燶開啊。嗱，呢度都好多嚿下㗎喎，咁樣咪我哋我煮好耐下咯。慢慢咯，愛耐心啲咯。而家我哋開始反嗰啲雞翼啦，逐塊慢慢反下。我兩邊都煎到黃黃地咁樣啊，依家開始香喎。哦，好香個黃薑味啊！咁基本上煎雞翼有咩技巧㗎？冇咩技巧嘅，最緊要慢慢火，慢慢煎嘛。咁煎雞翼對新手嚟講其實都好簡單㗎咯。只需要醃少少雞翼，然之後放落雪櫃去咯，然之後愛食嗰時候就攞少少出嚟煎一煎就可以送飯㗎啦，係啊，哇！而家嗰啲雞翼越煎越香啊，越嚟越靚啊！嗰啲顏色，哇！睇到都流口水啊！未熟細嘅，煎多一下添啦，差唔多得㗎，煎多一下。點解啲雞翼好似比較細件咁嘅？因為我幫佢一開二嘛，攞嚟醃啊比較入味嘛，煎又快啲熟嘛。哦，原來咁㗎。哦，咁樣會唔會縮㗎？煎到？唔曉嘅。你之前講得啱喎，真係唔需要放咁多油㗎喎。而家煎出嚟啲雞油反而仲覺香啊！係咁噶嘛，個雞油好香嘅煎出嚟嘛。跟住又冇咩食油㗎呢個煎雞翼，唔食油嘅，你都睇到啊。因為細火煎咯，所以耐心真係好重要啊！而家煎下，啲雞翼都開始有啲色水咗咯，成個廚房都好香嗰啲黃薑雞味啊！有流口水冇咁香？早就流咗口水咯，但係未熟啫。而家應該係可以食。可以㗎啦，依家熟開㗎。我想煎耐啲，比如香啲啫，個皮脆啲，個香個好食啊。咁容易煎燶冇㗎？唔曉嘅，好細火㗎嘛。開始煎時好似好多，而家縮晒水啊，好似煎下好似都冇咩夠食咁喎，好少咁喎。仲唔夠食幾多喎？因為個賣相咁靚同埋味道咁香一個人食多幾件都冇咩出奇嘅，所以一定唔夠分㗎。好容易煎嘅，下次煎多啲俾你哋食啦。你幫我攞個碟嚟，準備上碟㗎啦。講下，個碟我都仲未準備好啊，等下先啊。OK。喺邊度啊？呢度啊？下一碟。依家可以閂火咗㗎啦，唔驚佢燶嘛，慢慢上碟啊。嗰碟。係咯，閂咗火之後可以慢慢上碟，又唔怕啲雞翼會再煎燶。好啦，終於而家可以上碟啦。好啦，今日嘅香煎黃薑雞翼完成啦。大家覺得呢個雞翼煎成點啊？快脆俾 like 俾 share 同埋留言俾我哋知道啦。今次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哋嘅分享，請支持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繼續重溫我哋其他的影片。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